知點啦，真係水為財冇錯。我嚟係啊，好。OK，我嚟呢度唔好阻住。呢度。係啦，呢度。係佢點樣成功爭取做？哦，呢個其實係唔簡單嘅，因為唔係我話 OK 就 OK 嘅，即係佢能夠做呢個吉他手呢一個位置係要音樂總監真係要考核過，你係咪真係得㗎？即係我自己都會諗下，喂，你真係得先好喎，你唔好。即係唔好因為你而得到呢一個機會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機會確實係難得，因為圍繞住佢嘅音樂人同埋個 band 都係一啲好厲害嘅大師啦。咁咧即係我覺得實戰係比理論更加緊要，尤其是我哋呢啲由實戰打出嚟嘅藝人。我咁細個就開始嘅時候，我就知道原來實戰嘅時候我嘅經驗係幾咁重要。咁希望佢更加累積更加多嘅經驗嘅時候，會對佢嘅造詣有更加多嘅幫助啦。你俾幾多分我唔知，真係我自己俾自己都唔識俾。咁希望越嚟越進步，大家都要進步咯。我自己又希望我自己嘅演唱會有更加多嘅進步。咁佢係咪一路跟住你巡定係點樣？我希望做多啲啦，佢可以嚇，我希望啦。咁但係佢自己當然有佢嘅唔同嘅諗法，可能佢做咗一陣之後又覺得我有好多不足，佢可能會發現自己好多不足，又要去學一啲嘢咁樣。咁或者佢覺得喺度又學到嘢喎，咁就喺度咯。咁我覺得都係好自由嘅呢件事啊！但係佢自己本身係咪好中意彈吉他？你有冇點樣鼓勵佢去上台？因為佢平時好似都唔係好中意即喺鏡頭前啊嘛，係啦，你點鼓勵到佢肯上台？冇啊，其實又唔係話上台嘅，佢只不過喺嗰個樂隊嘅其中嘅一份子啫嘛。咁吉他佢係叻嘅，因為我唔識彈，我覺得佢叻咯。可能其實又唔係好叻嘅啫。即係叻過我啦，總之就咁我就覺得哇你幾勁喎嚇！因為我都想彈一首歌，但係我係做唔到，即係好慢啊我做唔到啦，我係 right 啊，但係仔仔做係啦，佢做到咁我覺得勁啊嚇咁啊，我覺得咯。咁係咪即係當送俾你生日禮物佢陪住你咁樣？係㗎，其實能夠多啲一齊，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blessing 嘅一樣嘢，好被祝福嘅一樣嘢。即係幾難啊！你咁父子檔喎。係咯，即係唔係父子檔？唔係父子檔，即係能夠一齊做嘢，唔係咁，我唔會話你出嚟冇我冇啊！即係大家一齊喺一個環境，大家見證。父子檔喎，係啊，第一次嘅喎。唔算係同台嘅，佢係我覺得佢係即係我冇話一齊出嚟你喺我度咁樣唔係咁樣啦嚇。咁而係一齊做一件事，我諗喺若干年後會係一件我會好值得去記住嘅事啊。但係會唔會整翻次同台？真係好，如果你咁樣計法，即係整翻次同台合唱，你先計同台㗎嘛？我覺得係咯，係嘛？即係合唱啊！我冇咁嘅打算住喎嚇，我搞掂好自己先啦嚇，自己都唔係好醒咁點搞啦？你留翻喺香港啊！你開演唱會唔係啊，留翻喺香港做啊！係嘛？好啊，好喎。開 show 先啦。留翻喺香港開 show 先做。哦。我驚有靚jealous 你啊，因為仔仔可以幫你獻出佢第一次。咁又係，唔係佢其實 jealous 啊！捉埋佢一齊唱咯。好啦，咪差唔多啦都。打嚇。唔係佢其實威啲，佢拍門徒嘅時候大肚噶嘛。哦。佢同台過㗎啦。咁樣計數。勁唔勁啊佢？勁喎！真大肚喎佢係。佢威啲。佢威啲。咁啲人話佢覺得佢似曹查理咁，你覺得？邊個啊？阿仔咯，咁都似你哋多啲係嘛？咁都係一家人嚟嘅。舅公似邊個？舅公係啊？有咩問題咧？唔係舅公，係一家似舅公。個個都其實好得意嘅，我覺得基因嘅嘢，即係你係嗰個家族
就某一啲瞬間你就會又似阿公又似阿婆。我喺我自己身上又見到我阿爺，又見到我阿嫲，即係某一啲位一定會有。咁呢個係好正常，因為我哋都係純天然無添加咁。That's why。個老婆月餅，喂，真係好食，我唔係同你講笑。因為嗰個老婆餅嗰啲蓉咧，變成咗月餅之後咧，佢有一種甜而不膩嘅感覺。我唔係真係賣花讚花香，而係確係有料到。咁啊，老婆試完之後點先？仲要我哋一齊去試㗎，一齊去試味啊！我哋試咗好多轉嘅，咁而家呢個係幾好嘅一個呈現嘅效果咯。佢係咪覺得你好有心思啊？都會㗎，唔係我好中意度嘢㗎，其實，即係無論係拍戲嘅時候啊，或者演唱會啊，或者係而家呢啲產品，我都好中意好多諗頭咁，但係大家都會覺得啊好有趣嘅，咁啊可以做到出嚟，咁又好開心咯。佢俾幾多分你啊？呢個構思？呢個構思直頭就101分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同埋喺中秋節嘅時候有更加多嘅新鮮嘅選擇咯。點生日快樂先？點慶祝？生日啊？係啊。生日係聽日啊？係咯。冇啊，其實都係食餐飯咁樣啦。即係我自己就好少搞 party，好似好多年前。兄弟都會。食飯嘅啫，其實我係會即係盡量去令到自己最舒服嘅情況，最多係即係最好對我嚟講，一係就打麻雀，一係就打桌球，呢兩樣係我最中意做嘅嘢嚟嘅咁係咪通常生嘅壽星通常都係好大殺三方㗎？唔係啊，有時你咁高張，運氣好重要，希望有運氣常伴我啦。咁聽日已經係咪約咗腳㗎啦？聽日我啲 friend 都會約我玩㗎，係啊。有冇玩過阿倫而家話咩新興嗰隻咩叫掼蛋嗰個遊戲？我玩過，但係因為呢個遊戲實在係需要攞住太多牌嘅，咁我覺得係。同埋太多組合都幾燒腦㗎，我覺得即係我好中意玩 game 嘅，即係遊戲呢啲掼蛋啊，咩鬥地主啊，鋤大啲，我咩都識玩嘅。但係最鍾情都係麻雀，都係我嘅好朋友。你勁啲定係靚勁啲？哦，佢唔玩㗎而家。佢唔玩。佢而家係專注喺煲劇，佢唔打牌㗎啦已經。太陽西邊出邊？係人會變，佢而家就係主要係睇劇啦，同埋係玩遊戲㗎，喺網上面玩嗰啲係好 old school 嗰啲咧，即係褪嚟褪去嗰啲，跟住爆炸嗰啲。哎呀係啊，跟住好緊張，哎呀我而家係免費時間啊咁嗰啲咧，好搞笑佢真係。即係而家佢成日攞住部手機咯，咪？係咯 pad 咯咁就好啲咯咁我都係中意同人一齊玩多啲咯。咁會唔會少咗同你溝通啊？掛住成日煲劇唔睬你咯？都唔會嘅。會唔會寧靜咗啊？覺得？嗱，我唔敢咁樣講，冇件咁嘅事，不嬲都唔嘈，OK。